靜靜，危險人物2.0。歡迎大家，今日咧又係嚟到危險人物2.0啦。身邊嘅一樣係楊雲峰律師。咁我哋兩個咧今日要講嘅案件咧，就係關於港大教授張其中殺妻案。講到咧就話老差骨咧其實好叻嘅，你有冇做到邊個係賊咧？佢冇證據都好，硬係有啲第六感嘅。咁啊老差骨就去到張教授嗰個辦公室就話嗱，你好講啊，你收埋老婆喺邊度？你好講啊，你條屍喺邊？直情係都唔同你講咁多廢話，唔問你咁多嘢啦。咁結果過咗2日之後咧，就我諗係正式攞到搜查令啦。咁啊真係嚟啦，咁啊抄啦，都唔使抄啦，因為好臭啦個辦公室已經，個屍體已經11日啦，係嘛？開始已經腐化發脹啦，咁就好臭啦，咁有啲屍味，咁其實差人一聞到已經知咩事㗎啦。咁當然咁啊教授亦都即係力挽狂瀾話死老鼠啦，咁啊梗係唔信啦。咁後來你講落去啦，唉。咁後尾都冇得冚啦，佢唯有承認咯。咁話你都揾到個木箱啦，同差人講，唔使講你都知咩事啦咁樣。係啦，即係已經個木箱喺個台底揾到出嚟啦。咁啊結果咧就案件就審訊啦。咁其實咧佢係審嘅時候咧，阿張教授咧係有話係認誤殺嘅，因為呢個案件係冇得拗㗎啦，屍體又揾到，咪係你殺㗎啦，咁佢都唔使拗㗎啦。咁其實個分別就係謀殺同埋誤殺嘅啫。咁有咩分別咧？就係判刑嘅分別。如果係謀殺嘅咧，係得一個判決嘅啫，就係終身監禁。6幾年之前啊，以前仲係咧還手死刑啊，有死刑嘅時候，就得一種判決就係死刑嘅啫。咁冇咗死刑之後咧，得一個判決就係終身監禁嚇。咁但係如果係誤殺嘅話咧，咁就好大幅度啦。個判刑可以係即刻放咗你都得㗎。即係如果你個案件，我哋都有 case 做過係。叫佢翻去懲教署執埋啲嘢，即刻走得，即係嗰啲情有可原嘅案件，安樂死嗰啲比較多啲。咁亦都有可能係終身監禁嘅，即係佢可以由即刻放你到終身監禁。亦都有人係誤殺，一樣判終身監禁。咁但係佢有個可以量刑嘅幅度，睇下你個案件點樣。咁控方就唔接受佢呢個係誤殺，一定要告謀殺。咁就話咧，阿張教授係有心去殺佢老婆。或者係有心對佢個老婆造成嚴重嘅身體傷害，因為個謀殺嘅定義咧就係話有心殺或者有心造成嚴重傷害。你只係諗住嚴重傷害斬晒佢啲手腳嘅，冇諗住殺佢嘅。但係你只要有意圖去向佢造成嚴重嘅身體傷害咧，而佢最後係死咗嘅話咧，咁咧都係謀殺㗎啦。咁就唔接受佢誤殺。咁啊好啦，咁啊其實都幾不幸啦，因為知道阿張教授嘅人都係唔錯嘅。咁好啦，但係個問題點解會唔接受咧？佢嗰陣時張教授佢話咗2樣嘢嘅都，一就係我哋要叫做其實謀殺即係一定要神志健全嘅人先啊嘛。咁佢話佢自己唔係神志健全嘅。第二就係頭先講啦，就係被激怒有一個 defence 嚟啦，答辯理由啦，佢2個 run 呢2個 defence。咁最後睇下，當然我哋要交俾陪審員啦。香港嘅法律制度，個官都唔能夠決定噶嘛。咁交俾陪審員。咁咧控方講咗好多嘢，佢唔係真係即係咁傻嘅，即係話佢係好冷靜，事後又識得運，即係嗰個都幾複雜噶嘛。呢個運送過程。咁同埋咧，成日講嗰個關於呢個錢嘅事，控方話佢有一個殺人動機，所以咁咧就唔能夠成功咯。呢個被定咗呢個謀殺罪成咯。你講起陪審團咧，其實咧香港嘅陪審團係7個人噶嘛，可能9個人都得㗎。即係但係你如果根據外國咧，人哋嗰啲大陪審團咧，即係通常呢啲謀殺案咧係用大陪審團噶嘛，12人嘅，我記得好似係比較多嘅。咁點解香港咁少嘅咧？咁呢個就係殖民地時間嘅一個問題嚟嘅。其實我哋嘅陪審團制度應該要考慮要改革嘅。點解咧？因為以前咧殖民地時代咧，識講英文嘅人咧係唔多嘅，受過教育識講英文嘅人唔多嘅。咁而當時嘅案件咧，全部都係英文審訊噶嘛。咁你要揾到一啲人去做陪審團咧，其實好少嘅。我哋個 list 好少嘅。咁所以因為唔夠人，你又唔可以重複咁樣不停喺度揾翻嗰班同一班嘅人。咁而有啲人亦都唔做得陪審團嘅，律師唔做得，警察唔做得，神職人員唔做得，咁好多又唔做得嘅。咁於是喺嗰啲有學問、識講英文嘅人入邊，外國人
有一批英國香港人啦，但係亦都有一班係中國人更加冇辦法可以 fit into 嗰樣嘢嗰個資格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將我哋嘅陪審員個人數咧喺殖民地嘅時間咧係減到好低嘅。咁嗱減到好低咧，仲有一個問題咧，就係話謀殺咧以前咧佢嗰個要求咧係要我記得好似要一致通過嘅，後來咧就永遠都通過唔到啦。於是佢而家呢一個張其中你睇下佢係陪審團退庭8個鐘頭之後咧係5比2嘅。嗱5比2即係講緊乜嘢咧？緊熟啊！嚇，就係話5個人咧話你應該係謀殺，但係有2個人話咧你其實都唔一定係有心殺你老婆嘅。咁但係其實呢一種咁樣嘅陪審員嘅數目同埋呢一個比數嗱，你諗下我哋已經係得7個人啦，人哋12個，嗱你12個入邊個比數同埋7個人嘅比數已經係爭好遠㗎啦。你再加埋唔係一致通過喎，係5比2喎，咁即係話其實嗰個機率係好低嘅，但係呢個後果係嚴重啊嘛。佢降到咁低嘅，我記得應該係佢廢除咗死刑之後啊，佢就將呢個比率咧就再降成5比2。咁應該其實5比2係好低咯，即係你起碼有2個人認為你冇做，你明唔明啊？係啊，好大爭議嘅呢樣嘢。其實唔公道啊！只要爭1個人4比3，佢甩㗎啦。係啊，其實唔公道咯。咁同埋咧，而家我哋已經中文審訊啊嘛。有咩可能你而家用得中文審訊大把陪審團咧？你個個都明白個審訊嘅，你嗰個人數就好多啦嘛，適合嘅人。其實第一就應該係要擴充翻我哋嗰個陪審員嘅人數嘅。即係尤其是你講緊呢啲咁嚴重後果嘅係終身監禁嘅，有啲嚴重罪行嘅，你係應該係要做翻一個比較大陪審團。你就算做翻12個人嘅，都唔過分嘅，都唔過分，我覺得係啊。嗱呢啲就係一路都香港咧就唔改嘅一啲法例嚟嘅。咁我哋根本係有人手做嘛，咁所以又唔去做，咁呢個其實就我覺得唔公道咯。咁樣，咁張其中咧，佢嗰陣時就講咧，就話佢自己個精神狀態係唔好嘅，因為咧就一路以嚟咧就佢患咗個抑鬱症。咁佢亦都咧有控方辯方都冇話反對㗎啦，控方辯方都同意咧，就係佢係患咗呢個抑鬱症嘅。咁但係就講佢呢個抑鬱症咧係唔足以咧可以令到佢發生當時嗰種失控情況咧，去被激怒而殺人。佢話佢第一個就話佢冇俾佢激嬲嘅，因為佢鬧慣咗㗎啦，馴化咗啦呢個男人，都點鬧都唔應該激得嬲嘅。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咧就話，就算係激嬲咗你，你都唔會嬲到佢失去咗控制力而殺人，因為你要用呢個激怒嘅答辯理由，係將嗰個謀殺降為誤殺咧，你一定要兩樣嘢。第一就係話你俾人激嬲，二你係要失控，激嬲同失控兩樣嘢。咁佢咧就冇辦法冇辦法證明到啦，即係佢係唔需要佢100%證明嘅，但係佢要做出一個疑點，即係話只要有一個合理嘅疑點，佢係被激嬲而係失控嘅，佢就甩咗呢個謀殺嘅啦。咁嗱7個陪審團入邊有2個認為佢甩咗嘅，係啊，有5個認為佢唔甩嘅。咁但係佢哋不斷咁樣翻去問問題嘅。其實個陪審團咧，其實當時翻轉頭問法官問題，要點樣去界定啊？點樣成？其實佢哋都唔係好肯定嘅，即係佢哋存有好多疑惑嘅。其實當時咧陪審員咧好明顯睇得到佢哋都好掙扎嘅。一開頭咧，佢哋呢個4男3女組成嘅陪審員咧，係傾咗3個幾鐘咧，都唔能夠係大比數喎。咁咧就出嚟仲要問問題添，咁就話問法官咧，乜嘢叫做精神受嚴重傷害？去減低佢個自控能力，個嚴重係咩意思啊？法官咁我就問個法官係咪有冇法律嘅界定，係點樣為之呢個精神狀態發生嚴重嘅影響啊？先至會咁。咁啊法官就話：哇，呢啲嘢冇界定嘅喎，你自己翻去諗啦咁就叫翻嗰個陪審團咧，就翻去繼續諗啦咁啊諗多1個鐘頭出嚟，諗完出嚟之後諗唔掂啊點啊？咁咧就都係得4比3。仲係咧，唔係大比數去裁決嘅。咁啊4比3唔得㗎嚇，即係最低限度都要5比2。咁啊叫佢入去再諗，咁啊再諗多8個鐘，再諗多8個鐘咧，咁啊終於係5比2，即係一個褪咗軚咧，可以叫做。嗱，我哋都可以順便講講啊。嗱，如果你做陪審團咧，你入咗去 deliberation 咧，即係叫你入去大家去裁斷咧，咁佢哋就成班人可以坐喺度就傾個案情啊，點樣去決定嘅。咁咧陪審團喺入邊講咗啲乜嘢咧？就法律保護係唔可以講俾出邊啲人聽嘅，佢哋唔可以行翻出嚟講佢哋當時係點樣得到呢個裁決嘅。而咧佢個裁決一日未達到呢個指標咧，你就一路要喺嗰度個法庭嗰度就繼續喺度嘅。咁有陣時要過夜嘅。如果你到夜晚10點鐘都未有裁決，就
安排佢哋住酒店，再傾到第二朝早翻嚟，又唔得就傾，真係可以2-3日嘅，係啊，你就走唔到噶啦。你總之一定要得個裁決。其實呢一個咁樣嘅壓力嚇，如果你話係咪都應該做一啲新嘅指引，就話你過咗幾耐，你真係冇辦法達成啦嚇。其實佢都會有嘅，即係佢都有個限期，但係個限期幾耐嘅。即係譬如你話喺個日頭，即係唔好再過夜啦。譬如係1日啦，達成唔到啦，咁就係咯。如果唔係，即係都係好怪嘅呢樣嘢，諗幾日佢都要諗幾日，係咯，諗嚟諗去嗰個幾個人，咁講嚟講去都係嗰啲嘢。係啊。係咯，咁好辛苦啊，肯定對嗰幾個人。即係外國咧，佢哋就可以做呢個陪審團嘅研究嘅。咁好多啲案件咧，都係美國啦，例如佢就會走去揾翻啲陪審團，就問翻咧點解你會咁嘅裁決，佢哋可以講嘅。即係美國得嘅，英國係唔得嘅，犯法嘅，你唔講得嘅。咁佢哋好多時咧都會講咧，喺譬如7個人入邊啊、10個人入邊，有啲人咧係特別咧霸道嘅，佢係差唔多成個會咧佢講晒嘅，又比較權威啲嘅。咁其他咧有啲人咧就會喺佢嗰個壓力同權威之下咧，就傾向接受嗰個帶頭個 leader 嗰個決議，咁係有咁樣嘅情況出現嘅。咁所以咧陪審團嘅制度咧，所以就要更加多人咯。如果你仲係咁少，係嘛？仲要係日以繼夜咁樣唔俾佢走。係啊，但係呢個有佢好嘅地方嘅陪審員。當然陪審團係有好嘅地方，但係你要增大佢，係同埋你要做一啲指引。如果佢哋真係冇辦法達成裁決嘅時候點樣？咁同埋你睇到佢哋有困難嘅，佢行出嚟問個法官：喂，咁啊，你解我哋聽法律定義乜嘢叫做呢個叫做精神受損而失去控制能力？咁佢又唔解俾你聽，法官點解唔解俾你聽啊？佢驚你上訴啊嘛，亂咁講，因為嚴重嘅意思就可能真係個別案件唔同嘅，個 level 到邊嘅嚴重。嗱，即係Martin 又講出嚟，其實法官有法官嘅難處嘅，因為佢解得太多俾你聽咧，通常上訴嘅理由咧就係佢解過龍，解咗啲唔應該解嘅嘢，或者講得太詳細，或者講得唔詳細，一開始解就變咗有人捉住嚟做上訴理由啦。通常話佢 misdirect 咯。即係錯誤引導陪審團啦，錯誤成日都係咁樣。咁個法官都唔想成日自己嗰啲判決俾人哋上訴庭話佢講錯，咁佢又有佢嘅壓力。咁所以喺啲咁多壓力入邊咧，其實就我覺得加大嗰個陪審團，同埋咧作出一啲咧，譬如長期經過考慮都冇辦法作出答案，咁中間應該點去處理，令到佢哋個精神壓力唔好咁大嘅一啲乜嘢緩和嘅嘢，係咪應該都係要做一下研究咧？係啊，唔好草草了事咯。同埋逼佢我哋8個鐘，係咪真係夾硬決定咗出嚟？可能我哋唔知佢發生咩事咯。可能有一個人覺得可能好攰咧，你都唔知噶嘛呢啲。直情係會覺得好攰，想翻屋企，呢個好正常啊，咪即係你韞住喺入邊，你唔可以同人傾單案，你就喺你唔可以話打電話翻去話俾老婆聽成單嘢點，你唔得噶嘛。即係你唔可以同外界接觸噶嘛，韞住嗰段時間。咁其實就應該要考慮呢個陪審團，同埋仲有一個好絕嘅就係話，我哋係唔可以去問翻陪審團當時發生咗咩事。咁呢個咧其實都係咪應該可以考慮咧？就係過咗譬如若干年之後，就算係機密檔案啊都可以即係見光啦。咁何況呢啲咧，即係咪譬如經過咗20年啦、30年之後，起碼可以得個知字，佢哋當時傾過啲乜嘢咁。咁嗱都有好多特別嘅趣事嘅案件嘅。我見過一單例外嘅。就可以開翻陪審團嗰陣時講過乜嘢嘅英國嘅，咁但係呢個係咁耐以嚟嘅一個例外嚟嘅。點樣咧？就係話咧，佢哋喺度審一單謀殺案嘅時候，咁陪審團冇辦法達成協議，咁於是咧佢哋就攞咗一個嗰啲咩板啊，嗰啲 Ouija board 啊，嗰啲扶機板啊，嗰啲即係英國扶機板。英國扶機板即係我哋叫做 Ouija board，咁就喺度 yes or no 嗰啲扶機板，咁於是全部陪審團咧就用嗰個扶機板咧就請嗰個死者個亡魂上嚟咧，就話嗰個人有冇殺佢，咁結果咧就裁定咗有殺，咁結果咧呢件事咧就有其中一個陪審員咧就出去講咗之後咧就俾個兇手嗰個律師知道咗，就用呢樣嘢翻案，就話陪審團用呢個問米嘅方法去攞個答案出嚟，咁就推翻咗。咁但係我知道嘅就係呢一單啫。可能有啲都係咁，不過冇講出嚟。希望唔好啦。翻嗰啲。咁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咧，就我記得有一個案件咧，一個印度嘅女人，佢咧就殺咗佢個老公，咁後來咧就裁定咗謀殺嘅。咁但係佢有一個上訴理由，個上訴理由咧就係叫做 battered woman syndrome。battered woman syndrome，battered 即係被打 ，woman 女人啦 ，syndrome 就症候群，即係話其實佢係個老公係不停咁虐打佢嘅，不停咁虐打佢，打到咧佢係成咗呢一個叫做 battered woman syndrome 呢個症候。
而呢個症候係會令到佢失常而殺人嘅。嗯嗱，佢呢個第一單啊，就係、第一單喺呢、個精神科嘅鑑證係出咗呢個新嘅BWS，即係呢個被打女人候群症啊，被虐婦女候群症，係佢第一單案件，而令到用咗呢個理由咧，係可以咧係降為誤殺嘅。嗱，張其中呢單嘢你睇，佢其實咧係俾佢個太太語言暴力虐待咗一段好長嘅時間嘅。嗯咁你睇翻佢哋嗰個世衛報告咧，話咧你虐待一個人，你唔一定係要打佢嘅。可能仲勁嘅語言暴力，我覺得。係啊，仲勁嘅，因為佢喺佢嗰啲同事啊、朋友面前羞辱佢嘛，嗯話佢冇用啊嘛，仔女面前羞辱佢，而咧不停咁喺屋企製造事端，令到仔女又要離家出走啊，又要即係成日都發生好多咁樣嘅嘢。咁所以其實佢呢一個係咪一個新嘅後群症？好似嗱，我頭先講嗰個印度女人喺英國嗰個，佢係揾咗好多專家，係喺呢個專家群入邊訂立咗一個新嘅症，確立咗呢個新嘅症，而係用呢個新發現嘅症去打甩佢單官司啊嘛。嗯咁如果佢而家呢一個案件，佢係俾人精神虐待，大家都證明到佢係精神虐待，亦都證明到佢係抑鬱嘅。嗯控辯雙方冇異議，佢係抑鬱嘅。會唔會係一個乜嘢嘢，一個新嘅嘢，而令到佢可以用呢個抗辯理由去打甩咧？呢個絕對有可能，但係好可惜，個案件好似好可惜唔係你代表咯。好可惜，好似個案件就冇講呢啲，完全都係埋一個庭報去講呢樣嘅症狀出嚟先啦，起碼其實佢有啲精神科醫生講過抑鬱症嘅係。就去到抑鬱症嗰度就停咗啦。其實係咪可以再，因為好多病症、精神嘅病症、精神嘅情況喺我哋呢個時代未發現到，即係或者我哋過去嘅時代未發現，唔代表我哋將來唔發現噶嘛。係咪？好似頭先所講嘅世衛，原來有呢啲虐待指標嘅喎。原來你係用語言暴力去虐待一個人，係有個指標嘅。嗱，好似咁簡單講，點解而家我哋有嗰啲叫做網暴咧？係網絡嘅暴力係足以令人失控嘅，傷害自己、死亡嘅。呢啲都係以前所冇噶嘛。咁既然我哋可以有呢啲網上嘅暴力，而令到一個人出現咗一個精神嘅狀況，而呢一位嘅被告人張其中，佢係喺呢個婚姻呢個2008年啊，好似佢30年嘅婚姻啊，30年嘅婚姻係不斷咁樣。我當你初期嗰幾年好好，你起碼最後嗰10年係受盡虐待噶嘛，精神上。點解唔可以係一個新確立嘅案咧？咁所以其實呢個案件入邊我就2點啦。第一點就係我哋個陪審團而家已經係用中文審訊啦。點解我哋唔可以引入多啲識講中文、有學識嘅人，係能夠理解案件嘅人，而令到呢一啲謀殺案啊，或者係啲後果嚴重嘅案件係有更加公平嘅審訊。第二就係話我哋有好多新嘅一啲嘅精神症狀，包括係網上暴力啊、精神虐待啊呢啲，係咪應該喺政府嘅精神科啊，或者係一啲評估方面加入一啲更加先進啲、現代啲嘅元素？我覺得張其中呢個案件一個咁好嘅老師，一個大學教授，無緣無故唔會去走去咁激去殺咗個老婆㗎。即係雖然佢有陣時講到民主、講到維權，佢可以好激，但係殺人係另外一樣嘢嚟㗎嘛，另一個 level 嚟㗎嘛。不過佢太太啊嘛，仲要。而且佢愛佢㗎喎，即係佢唔話冇唔愛佢。咁見到佢其實呢個案件到最撈尾，佢都係叫做接受咗命運，佢都冇一路係竭力咁去上訴推翻。咁你睇到其實佢個內心都好悲傷咯。咁好啦，咁記得咧就最緊要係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係啦，咁我哋繼續努力，下次再講第二個故仔。